李師傅啊，今日我哋又講下力同勁呢樣嘢好嘛？好似講過之前。係冇錯啊，我哋有啲類似嘅題目咧講過啊，力同勁嘅分別啊，究竟點樣用力用勁啊等等。不過係啲基本概念。係冇錯。啊，因為好多唔同門派咧，其實用力用勁咧都有佢啲獨特嘅法門嘅。咁啊，再可以再講下，或者深入啲去講下。係。定係或者從另一個角度去講下。兩樣都可以啊，睇下陣間我哋講到邊啊。好啦。其實咧，我哋有時講六勁咧，就例如講翻白眉派先算啦。即係白眉派講嘅就係牙頸腰背手腳咁樣，一般嘅講法都係咁講嘅。嗱，你而家講緊嘅係其實6個部分啊嘛。係冇錯。一般我哋形容勁咧，就係講緊嗰個用勁嘅角度啦，力量嘅流轉啦，變化啦，個軌跡啦，咁啊亦有好多種唔同嘅形態出現嘅。咁嗰啲我哋通常會叫做勁啊，例如我哋鷹爪嘅我哋講陰陽剛柔彈串脆，呢度係7勁。係啊，你見到呢7個字表達緊嘅就係一個成個狀態嚟嘅。就唔係講緊部位喎，講個狀態。係啦，唔係講緊部位嘅。咁呢個我都聽過嘅嚇，白眉派嘅6勁啊。咁你可以參考下啲資料嘅。咁另外咧，咁我哋學白眉嘅時間咧，另外一個方式咧就係6力嘅。咁啊，詠春有6力。咁啊，白鶴派咧亦都有套拳叫6力拳。咁而我哋一套拳好出名㗎啦，大家如果玩開功夫嘅，都應該聽過啦。我哋精武有套傳統嘅拳法叫做功力拳。係。咁而呢個功力咧，個功字即係橫直橫嗰個功啦嚇。係。工整嘅功。係啦，不過我見到好多朋友咧就寫咗功課個功。其實係用工整個工。講強調工整嘅力。係。咁所以咧就你譬如頭先我哋所講嘅6力拳啊、功力拳啊呢啲啦，咁佢係講緊力量嘅狀態。譬如咩叫工整嘅力啊？而工整嘅力發揮出一啲乜嘢功夫上面嘅效果啊嘅技法啊。而我哋譬如頭先話白鶴派嘅6力拳，咁就係講緊就係話6個組合。發揮6種嘅力量，咁呢度順便講一講啦。咁譬如第一個嘅就係箭穿，第二個嘅就係拋，第3個咧就係吸，第4個咧橫邊直掟啦。掟就即係我哋紅拳個掟落去個掟。咁然後咧就係拉邊，咁最後咧就係虎豹爪。咁呢個6個力咧就講緊個力量。嗰個狀態譬如何謂箭穿啊？我哋嘅手直拳一箭咁樣穿出去嘅，拋嘅，跟住吸除，諸如此類咁呢度，咁唔打咁多啦。咁呢度就講緊6個力量。係，咁講力同勁嘅分別咪都即係好接近咯。咁勁其實係咩嚟咧？勁當然同力有不同，咁所以我哋先至分咗2個字，一個勁同埋一個力。係，有力唔代表有勁嘅。冇錯，有力就唔代表有勁嘅。即係先有力後出勁啊，可以咁講。你可以咁講啦。所以我哋針對就話，就係你頭先所講咧，就係6力。咁我哋白眉就講緊6個部分嘅發力。咁好籠統咁樣講啦，太極拳強調乜嘢咧？力發於邊度？主宰於邊度？然後形於邊度？咁咯。我哋發於腳嘅，主宰於腰嘅，然後傳到去邊度傳於手咁樣。咁呢個就係唔同嘅位置，你用神擺落去留心呢度，跟住要點樣傳達上去，咁而產生個路徑。咁呢個路徑就係發勁嘅基礎啦。咁所以頭先我哋講嘅白眉6個力量咧，其實就6個部分整合出嚟嘅合力。合力。冇錯啦。咁譬如我哋詠春拳咧就係講手爪腕、跨膝足。咁手爪腕即係咩咧？手爪就唔係呢個手爪。手爪咧就係我哋個頭。手以頭為首。爪咧就係手踭、腕、跨膝足呢6個部分。咁而白眉咧，咁我所學嘅咧就係
頸膊、腰腹同埋手腳嘅。誒，同頭先講嘅有少少唔同喎，師傅。即係頭先講六徑咧，又講牙嘅喎，亦都講背嘅喎。係。咁我哋講嘅時間咧，我哋學嘅嗱，我所認識啦，就係六力齊發，勁正中呢一句説話咧，咁你就會好清楚界定到力同勁喺佢呢個拳訣裏邊有咩分別啦。係，即係之前拳訣講嘅六力咧，就係講緊六，即係正如我頭先講嘅六個部分整合一致，而發出嚟嘅勁力就正中啦。係。你頭先講到牙勁呢樣嘢咧，咁其實牙勁有冇呢樣嘢嘅咧？有，當然有啦。咁如果你從一個現代嘅運動學，都強調牙嘅力量嘅。係即係例如舉重嗰啲運動員咧，我知道即係要咬牙，如果啲牙唔齊都要整齊佢先。俾啲掙扎，發到嚟咬緊牙關咁樣。係冇錯。咁就所以牙咧，其實係有佢嘅作用啦，當然係。咁而喺功夫咧，咁我哋一早已經咧就好強調牙係點樣運用啦。咁我哋喺拳經入邊咧，咁我哋就會擺喺咩咧？擺喺四梢裏邊。係。係啊，四梢裏邊骨梢咧講個牙呢樣嘢。係啦，冇錯啦。我哋講嘅四梢就係唔係講緊嘅就唔係講緊我哋兩隻手兩隻腳啊。有啲朋友就係譬如我哋講我哋嘅手咁分三節咁樣，肩係根節，爪係中節，咁手咧就係梢節。咁凡係末梢嘅地方咧，就即係手啊、腳啊咁呢個位置啊，或者我哋嘅頭都係屬於個梢節。呢個講嘅梢咧係講血肉同埋筋骨。咁我哋講嘅四梢。咁血嘅梢，即係末梢嘅梢，就係頭髮啦，即係我哋嘅毛髮啊，同佢有關啦。咁骨嘅頭先你講咗啦，就係牙啦。咁跟住咧，肉梢就係舌。好啦，筋梢咧就係甲啦。咁啲四梢，所以我哋話四梢無不發，內勁咧就無不出啦。咁呢個四梢同埋呢個講到嗰個牙勁有冇咩關係咧？有㗎，當然啦。如果你發勁嘅時候，你能唔能夠啲四梢要齊咯？即係強調四梢要。係啦，冇錯啦。咁譬如發若衝冠，舌若吹齒，牙若斷根，甲若透骨，呢四樣嘢你齊唔齊啦？係。亦都有人咁講喎，即係咬緊牙勁咧，就令到即係打起上嚟啊個頭穩啲啦。冇錯。利於發力啦，保護大腦免受震盪啦。其實好多好多嘅好處嘅喎。係，但係當然啦，你唔係下下都要。下下都咬緊有過分用力啦，咁同埋會整親嘅，會受傷嘅，會勞損嘅。呢個要留意啦。會影響神經嘅。咁只不過係講緊你點可以穩定翻你個頭部咧？咁所以你譬如我哋講你嘅牙齒擺喺邊個位置啊？我哋譬如養生嘅又講臼齒啊。頭先我哋講牙若斷根，咬落去嘅時候上下一級發力穩定翻你條頸同埋嗰個頭顱。咁同時就係你條脷啦，個舌啦，唔係淨係牙㗎喎。舌又點樣咧？舌底上顎或者舌頂上顎即係舌掂上顎，好多人都聽過啦。咁因為上顎呢個軟骨嚟嘅，咁你個牙齒頸部呢個位置配合咧，就好影響你呢個成組嘅運作嘅，同埋個發勁。好啦，咁而嗰個舌咧就要底上顎就係底上邊個顎骨，就係後邊中間嗰部分咧，就好似個駱駝峰咁隆起嘅，就係頂咗上去。咁而舌頭嘅尖端咧，就係掂住上牙齦個齦交穴咁樣，所以成個狀態就係點樣去穩定翻你嗰個鞏固翻你嗰個頭部同埋發勁。咁平時我哋養生咧都係會用呢個方式咁擺好我哋牙舌嘅位置嘅。即係講起牙呢樣嘢咧，真係好多學問啦，師傅。係啊，所以其實就係擺咗落去就係嗰個四梢你個四個部分。咁所以咧就唔係講緊，即係不過咁講，咁就即係表達嘅方式唔同啦。有啲人覺得係呢種係力，有啲人就係講咗係勁咁樣。咁最緊要明白佢嘅用意係乜嘢咯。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都係同呢啲嘅意識形態有關啦。譬如我講五形嘅，咁你會諗咗啲咩咧？五形啊，我係諗龍蛇虎豹猴啦。但係五形咧有內五形外五形喎。咁原來我哋五形咧又可以咁睇喎。
因為從一個中國文化咧，我哋講五營就係我哋嘅心肝脾肺腎。咁呢個就係內五營啦。咁所以我哋形意拳咧就有呢個金木水火土啦。咁對應翻呢個心肝脾肺腎。咁然後咧外五營係咩咧？外五營係睇你個樣啦。就係我哋嘅眼耳鼻舌口啦。就對應翻我哋呢個內五營咯喎，有諸內就形於外咯喎。因為我哋講咗好多嘅同牙有關嘅嘢啦，咁不如我哋講翻我哋本身嗰個六力嗰個睇法啊，即係本身我哋個六力睇法就係講緊腰呢個肩膊、腰腹同手腳，點理解咧？哦，頸膊係嘛？係冇錯。我哋條頸咧，頸膊係。冇錯。咁條頸要點咧？條頸要伸長，沉肩。個頭就虛靈，就講緊咩咧？其實又講翻拳經。拳經所講嘅三提，明了三提就多一力。何謂三提咧？筋骨要提。頭先你講頸膊啊嘛，咁我哋就先講頸膊，就係講我哋點樣可以提醒。師傅講咗噶，提醒係同我哋呢個提有關嘅喎。一提就醒噶咯，個人就係點啊？我哋就係將個頭提起啦，收下巴啦，咁你咪頸伸長啊，後腦骨向上推啊，咁你一提起咁咪精氣神啊，係咪？咁能夠三華聚頂，咁呢個就係第一樣嘢，筋骨要提，咁打任何功夫都要嘅。好啦，跟住個膊要沉，即係唔好戚氣啦，唔好戚氣啦，咁形成一個對立嘅空間，係咪？咁好啦。咁然後再引申落去，一沉落去個頸一提嘅時候，好啦，腰腹，即係正如我哋站立嘅時候先，我哋講啦，就係腎中要提啦。第二樣嘢，腎中係咩意思咧？命門，即係我哋講嘅腰骨。你嘅腰骨係點樣處理？即係譬如我哋企喺度嘅時候，個腰骨係撐上去嘅，就唔係向前推，亦都唔係咧，就係咁樣向後凹咗入去嘅，即係個前腹凹咗入去啊，向後咁樣。咁樣企喺度，我哋呢個叫做骨盤後傾啦，或者又唔係前傾咁嘅狀態。我哋點樣將個人係我哋撐起個人？即係腰係講腰骨喎，講後腰撐係支撐力。咁我哋支撐力嘅時候，當佢一落馬嘅時候，呢個位置腰腹係要點樣？個腰係要點樣鬆開？咁啊，呢度咧就出現咗三抱咯喎。咁跟住咧仲有個提未講。另外一個咧就係提肛啦，咁呢度有三提，三提，呢度係三提啦，即係所以你打嘅時間就係話，當你一發牙齒扣、沉肩、收下巴，一抽氣自丹田發，所以明了三抱咧。就多一世，即係呢個就同你點樣運氣個骨架點樣去發勁有關啦，點樣支撐身體點樣轉變啦。咁啊呢度就係六個力量嘅分佈，跟住手足即係手腳，咁呢度咁我哋就唔咁詳細去講啦，講到呢度。咁而你譬如我哋打詠春嘅呢一紮馬一坐最基礎我哋譬如我哋學過鉗羊馬企喺度，我哋衝一拳嘅時候，咁力由腳跟住膝。傳上嚟個腰胯，然後再傳達落去個手就係頭先啦，所以好強調個手即係頭。頭先講嘅提啦，好啦，跟住針對性就係講個爭底力，點樣催促隻手，然後再腕發勁，跟住咧就打出去。咁所以咧詠春拳好強調，因為好多時候攞一啲短距離嘅力角去打嘅。即係所以百味派六力咧就講緊提頸啦，咁啊沉肩啦，前腹後腰，即係用手腳。係啦，六樣嘢都要注意啦。六樣嘢你點樣注意到？我哋呢個位置頸膊跟住咧我哋嘅腰腹要點樣？即係當我哋喺呢個姿勢嘅時間，呢個姿勢嘅時候，我哋嘅腰腹要點樣？我哋嘅頸膊要點樣？我哋嘅手腳要點樣？六個部分要點樣配合？就係咁啦。頭先我哋講嘅六力拳，就算我哋箭穿打出去嘅，我哋頸膊都有做嘢嘅，係咪？即係嗰個膊要沉啊，條頸要點樣啊？咁點樣達到一個好自然嘅狀態？就唔係下子咧，就要打到咬牙切齒。係啦。咁你當你要有嘅時候，
要發到最勁嘅時候，咁你有冇啦？即係等人哋唱歌，唔係下子首歌唱到哇最勁、最高音嗰個狀態。係，即係唔係下下咁用力㗎嘛？有節奏㗎嘛嚇，功夫一樣啦，有節奏嘅，唔係下子去到最盡嘅。係，我哋要分清咯，節奏同埋啲動作，用勁嘅時候係到底處於一個咩嘅狀態？係咪下下出盡力就係代表好咧？係，即係有力唔代表有勁嘅。係啦，有力又唔代表有勁嘅嚇，冇錯啦。我講到呢度先。好，唔該師傅。係啊。我哋揾個機會再講下啦。點解啲手又會俾你捉到嘅咧？係。係咪啲學生會特別聽話嘅？即係喺功夫嚟講咧，咁我哋其實就冇話分中國功夫咩功夫嘅，喺呢個空間裏邊出現啲咩嘅啫。所以有啲人就話啦，我哋好強調法勁嘅，以勁為上，以法為貴。咁家功夫都講勁力㗎啦，係嘛？咁你又有勁力，我又有勁力，跟住咧，我哋講模型。好啦，我哋呢度咧之後再講法同埋自然。好，同埋何謂無形嘅境界？其實咧，阿李小龍先生咧都講嗰句説話嘅，一招練10000次咧，咁啊就係即係先有功夫嘅。不過其實李小龍自己咧都學好多國家功夫，都係雜家嚟嘅。其實最重要嘅係佢想帶出一點譬如我哋講啊，成日講尋橋呢啲動作，點解會係咁練嘅咧？跟住點解會轉身嘅咧？然後又咁樣嘅咧？係嘛？咁如果你將佢好似我哋話之前你所講嘅片段式去解嘅，呢個就係一綁然後攤打，我話跟住點解我要轉呢邊？完全係冇關係嘅時候，你又有啲咩肌肉記憶咧？喺度拳可以得到咧？咁我哋大家去研究下。係，所以研究武術得種悟道嘅過程啊。